帶到有個代言添嚇，咁咧跟住咧，咁我其實一直想做好多歌都有啲共鳴，咁跟住落嚟呢一隻歌咧，我就覺得呢一個 moment 呢半個月都有啲共鳴嘅，大家一齊聽下。火中與這出黑荒野中百般攻擊試煉，出不窮。中風中寶貝口袋中矛中勢要闖出美夢，與眾不同。為覓理想不怕與刀劇鬥，大敵進攻都不退後，全力發出10萬擊天流，風風雨雨未怕闖。衝破敵人沒法擋，迎着風向前衝，思想要靠伴住我。Pokemon Pokemon， 找一個全新的我，抬頭望向前看，英勇頑強能突破。Pokemon Pokemon， 有你我撲走啦！中火中與這漆黑荒野中百般攻擊試煉，層出不窮。雲中風中寶貝口袋中馬中百般衝擊試煉，與眾不同。為命理想不怕與刀擊鬥，大力進攻都不退後，盡力發出10萬擊天流，風風雨雨未怕闖。人沒法擋，一齊迎着風向前衝，是誰仍抱住我 ？Pokemon Pokemon， 找一個全新的我，抬頭望向前看，英勇頑強能突破。Pokemon Pokemon， 有你我。無啦啦唔小心上咗嚟嘅，你點解經過呢度嘅？我點解會經過呢度？梗係啦，因為我本來係捉緊精靈㗎。跟住後尾發覺咧，呢度本來揾來揾去都揾唔到，我好想要嗰隻啟暴龍。知唔知點解啊？點解啊？因為收得唔好啊呢度。收得唔好？係啊。但係好奇怪喎，我收到咯。你竟然係咁？可能咧，話俾你聽，可能呢一個嘅精靈咧，嗰個嘅 CP 咧，實在係太強勁啦，所以我係收得到嘅。因為我喺呢度咧發現咗唔係啟暴龍啊，我啟暴龍我就揾唔到，但係我揾到一隻傻鴨。係。喺邊度？據聞喺呢個舞台上邊，頭先係唱緊歌嘅。係。頭先呢隻傻鴨好犀利啊！呢隻傻鴨咧，即係細個嘅時候就成日俾人話傻啦，睇唔起佢啦。本身係出身一個好平凡嘅家庭，甚至乎係有啲破碎，但係竟然憑住自己嘅努力，參加完比賽之後進化咗。係。呢隻傻鴨進化做咩啊？咩啊？犀利啊！喺台慶嗰晚進化咗做一隻棋啊！但係唔好睇少呢隻棋喎，呢隻棋咧有一個絕招，攻擊力非常之強。佢最強嘅 attack 究竟係啲乜嘢嘢咧？係咩啊？偽毒。毅力係嘛？毅力你想講毅力啊？哇！呢個毒素好厲害啊！呢個毒素咧原來電咗好多唔少嘅人喺佢旗下咧，收服咗唔少嘅精靈。我俾你睇下，我上網查過，包括 Super Girls。係啊係啊。孫慧雪、林明彤、龔嘉欣、鄧佩儀、吳若希、黃翠如、黃心穎、周秀娜、杜小喬，下邊嗰兩個勁啊！盤菜瑩子，我啱開先好緊張啊！波多野結衣，有一個仲勁，我識咗佢好耐，但係我收服極都收服唔到佢。你收服到細細粒，因為夠大啊嘛，精靈頭。真係咁大嘅精靈都俾呢隻傻鴨收夠大啊嘛，好簡單啊！喂，但係犀利喎呢一隻傻鴨，呢隻傻鴨咧用完啲偽毒咧，搞掂咗咁多人之後咧，佢又進化咗咯喎！
佢進化成為叱咤樂壇裏邊我最喜愛嘅男歌手。好難多謝你。真係，我話俾你聽，你知唔知我哋啲大台出嚟嘅咧，好恨攞㗎呢個獎，冇乜緣分嘅，我哋不嬲同呢個獎。哇！但係呢隻傻鴨最後竟然成為咗一隻高超鴨，俾啲掌聲吳業坤。同埋雞之水，真係多謝你啊！真係。其實你嘅循環係相當之好喎，不斷咁流，而家不斷咁入水，一唔水不斷咁流。呢個時候你需唔需要咧喺自己嘅演唱會裏邊就擺一個廁所位咧？好，咁不如我俾你去廁所。我去啫，觀眾唔會去噶嘛。當然係啦，唔係，如果你唔喺度嘅話咧，我懷疑佢哋係會去嘅。唔會啊嘛，係因為得翻我一個喺個台度啊嘛。絕對唔會啦。多謝祖藍，可唔可以幫我呢度咧？我數下先，大概都有2000人嘅，可唔可以幫我俾啲掌聲？祖藍，多謝佢過嚟幫手。你邊度見到好似係得2000人咧？請問我見到嗰啲嘢你見唔到咩？唔通我時運真係咁低？喂，7月啦，都係俾一俾先。真係7月啦，大佬。嗰1萬啊，你望到我就望唔到啊，算啦。嗰邊。哎呀，係啦，我哋俾啲時間。多謝咗啦，食好西